喺行內，佢係典型嘅金融界精英才俊；喺社區，佢係出色義工；喺家鄉，佢係港區政協委員；喺香港，佢又係基層鄉會嘅代表。大家好，我叫阿 John 陳楚漢，細個到大個啦，咁就我都喺香港同埋內地之間穿梭啦。咁同啲香港嘅同齡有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有一段確實喺大陸生活過嘅一個痕跡啦。咁呢一個咧，咁就令到我就係話，原來內地嘅發展啊，內地嘅一啲溝通嘅文化又好係點樣嘅，咁令到我就譬如話而家其實香港有同好多內地之間有生意嘅來往啦，咁我就會比其他人會更加知道咁內地人喺佢諗法係乜嘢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一國兩制底下嘅一個優點咯。點解我哋香港可以吸引到咁多嘅一啲叫做世界各地嘅人嚟我哋香港嚟做金融咧？係正因為一國兩制體制之下嘅一個佢嘅優勢啊。因為香港用嘅咧，咁就係 common law 普通法，咁就外國啲人咧，咁就會嚟，咁就唔會有一個法律上面嘅一個抵觸啦。咁就有啲咩法律都可以照用翻嘅。尤其是我哋香港有司法獨立啦，仲有好多優勢啦，咁令到啲投資者都好放心喺香港。就係譬如話，我哋 IPO 最近就係又翻就係 IPO 最勁、全球最勁嘅地方啦。咁所以香港咧，其實有好多我哋祖國俾佢嘅力量啦。一國兩制底下咧，咁佢可以發揮到佢更加多嘅優勢嘅。有一次突然有個機會，公司派佢去中東地區，呢個經歷令佢有機會融入一帶一路嘅大時代洪流。對未來發展有咗更多認識，委派到咁就去中東嗰邊去拓展呢個機構喺杜拜一個branch 咁嘅。咁初時三唔識七喎，咁點算咧？咁都係由翻當地一啲華人機構啊，同埋就阿聯酋嘅嗰陣時嘅領事館張大使，咁就幫我哋介紹翻，就係話當地嘅一啲文化啊。同埋我哋祖國裏面有啲咩人啊，咩機構喺嗰度，大家真係好團結嘅喎。咁就有啲咩資源啊，有啲咩場地啊，啲乜嘢就係條例啊，佢哋都會同你講翻嘅喎。咁所以去中東呢件事咧係都比較順利啲嘅咯。想要去一個新嘅地方發展生意嗰陣時咧，有香港呢一個比較成熟嘅經驗咧，咁就對佢嚟講都會比較放心啲。而家楚漢喺一間台資機構做高層，負責大中華區業務拓展。佢好睇好市場前景。咁尤其是咧，咁就喺唔同嘅金融機構都做過啦。咁身邊都累積咗唔同嘅資源啦。咁就譬如話，人客佢有呢方面嘅需求，我都有相應嘅資源去配搭咯。其實講真啦，呢一行咧，咁就係一個資源嘅重新嘅一個整合嘅一個過程咯。近排楚漢又報讀咗博士學位，對佢嚟講係挑戰，更加係機遇。相信佢未來嘅路會更加精彩。我而家目前咧喺上海財經大學啦，咁係讀緊 part time 嘅 PhD 嘅。咁目前係寫緊論文啦。咁人哋問我，讀博士對你而家工作有冇幫手咧？咁其實對我家人講係冇幫手嘅。咁但係咧，就譬如話，我知道可以令到我知道就係話，我而家做緊呢啲嘢，做資源整合嘅背後啦，咁一個嘅邏輯喺邊度咯。咁所以其實會對我嘅一啲知識嘅體系認知啊，都會更加有個深入嘅一個認識咁樣咯。香港未來啦，一定會更加好嘅。I love Hong Kong. Hong Kong is my home.